半隻豉油。係半斤。有冇一個下裝嚟？好大啊！有。嗰個上裝嚟㗎，點講？呢個仲大嚿啦，而家開大個咗俾你啊！大嚿啲啊呢個，唔細㗎啦，好大嚿㗎啦。豉油雞嚟㗎，豉油雞，下周我，雞爪。跟住下裝配咩啊，姐姐你？幫下裝先啊！下裝。再嚟燒下裝停係嘛？呢個係冇㗎啦，你嗰個配晒㗎啦，你嗰個。你話下裝配咩啊？幾個胡椒俾你食啦！佢一兜散，兜佢裝滿咗俾佢啊！佢唔得兜住。兩隻豉油雞唔使走。嚟下裝燒鵝。嚇？好啦，好，8蚊啦。打埋㗎嘛？跟半隻咩雞？豉油雞啊，切雞啊，冇講啊。切雞係啊。
就我 thank you。